喂，李坤啊，我哋嘅國王真係太過荒唐啦！唉，佢啊日日除咗識着新衫之外，你話佢啊仲識得做乜嘢啊？聽講話佢每一個鐘頭咧都要換一件新衫啊！個個去拜會佢咧，都話佢係更衣室嚟㗎。你話佢呢個壞習慣啊，幾時先至可以改得啊？我睇都幾難改啦，除非佢受過一次好大嘅教訓啦。喂，係啊，張炳啊，點啊？喂，你今日有冇聽到國王出嘅告示啊？聽到，聘請新裝設計裁縫師啊嘛，就係呢件事咯。而家日日咧就有成30-50個裁縫師同佢設計服裝嘅，佢都仲話唔夠喎。佢唔理使幾多錢，都要做啲靚衫嚟着。佢又唔關心國事，淨係識得加稅，唔理人民痛苦。唉，真係唔公平。唔公平啊點啊？邊個敢話佢啊？邊個敢反抗啊？咁啊係啊！我就話唔係啦。點啊？張叔叔，李叔叔，咩啊？如果我係個男仔，又好似你哋咁係個裁縫咧，我一定有辦法對付我哋嗰個國王嘅。咩話？喂，你有咩辦法啊？小玲係咯。我當然有辦法啦。我除咗可以教訓佢之外咧，仲可以賺到好多錢添喎。咁有辦法？喂，咁啊講嚟聽下。不過咁啊，要夠膽量先得噶喎。梗係夠啦！我張炳除咗殺人之外咧，我乜都敢做。我個係咯，仲有啊，仲要有演戲嘅天才先得噶喎。演戲？梗係啦。演戲我就唔係幾識噶喎。喂，小玲啊，喂，咁啊到底乜嘢辦法㗎？你講出嚟聽下先啊！真係。嗱，講俾你哋聽啦。如果我係你哋咧，我就即刻去見國王。我會對佢話：國王，我可以織到一種最靚嘅布出嚟，其他嘅人咧係冇法子織到嘅。織布？我哋唔識織布噶嘛。你聽我講埋先啦。呢一種布咧係七彩嘅，啲圖案要好靚嘅喎，而且用佢嚟做衫咧係有一種好特別嘅作用嘅。就係如果邊個有奸險嘅心，或者係一個愚蠢嘅人咧，佢就會睇唔到呢一種布噶啦，即係睇唔到呢件衫。咁呢種布揾邊個織啊？邊個識織啊？而且亦冇咁奇怪嘅布料啊！直情冇啦，呢個世界冇嘅，冇嘅。就係冇，所以先至每一個人都可以織得到嘅。你以為真係為佢織啲咁嘅布咩？話你知啊，我係用人嘅弱點嚟欺騙佢咋。點啊？嗱，尤其是係我哋呢位皇帝添，佢係最中意出風頭噶嘛，係咪？就算佢咩都睇唔到啊，佢都唔會出聲嘅喎。佢為咗自己唔想俾人哋話佢有奸險嘅心，同埋唔想俾人哋話佢係一個愚蠢嘅人，佢一定話係睇見㗎。而且啊，佢仲會讚賞你好嘢添喎。而家我明啦，小玲啊，你嘅意思係叫我哋去戲弄下皇上係嘛？你仲可以對佢話，如果要織呢一種布咧，就要付出好高嘅酬勞先可以織得到嘅咁話。佢係一個好勝嘅人嚟噶嘛。係啊。就算佢係俾好多錢啊，佢一樣會俾你哋嘅。又係喎。不過咁啊，如果佢發覺嗰陣時，喂，我哋連命都冇。係咯。喂，呢樣嘢啊。唔會嘅，佢點會發覺到啫？因為每一個人都唔想喺人哋嘅面前認為自己係一個愚蠢嘅人，或者係認為自己係一個奸險嘅人噶嘛，係咪啊？咁啊點會斥白你哋啫？你諗下係咩？係呢個辦法真係行得通喎。喂，張炳啊，點啊？你有冇膽去？如果你李坤敢去，我都敢去。好，咁我哋再詳細啲計劃下添實行去教訓下佢啦。好啊。
係可以編織到呢種咁奇異嘅布匹啊！回稟皇上，哦如果唔係真嘅，小民啊點敢喺皇上面前亂講啊？你估我哋真係唔怕斬頭咩？不過咁要織呢種布咧，就係唔易嘅，唔易嘅。乜要好耐時間嘅咩？唔止咁啊！仲要使好多錢㗎。咁小民啊，恐怕皇上你恐怕我咩啊？啊！小民不敢講啊。嘿，我恕你無罪，你即管講。係，小民恐怕皇上唔捨得咁浪費啊。係嘛？我唔捨得。我以為啫。我為我嘅新裝啊，會唔捨得嘅？笑話！你哋到底要幾多錢？我哋嘅酬勞咧係由皇上賞賜，咁啊相信皇上一定唔會難為我哋嘅，唔會難為我哋嘅。如果你哋工作得令我滿意嘅，我一定會重重打賞。謝皇上。不過織布嘅材料咧就係相當貴重㗎嘛。唔緊要，唔緊要。越名貴越新奇，對我嚟講咧，我就最滿意。啊！你哋要啲咩材料㗎嘛？皇上啊，我哋要啲金線、銀線用嚟織布嘅。好極啊，好極啊！夠名貴，夠美觀。梗係。就算你哋要用幾多金、幾多銀，都唔緊要。既然皇上咁講，咁啊容易辦。容易到極啦。係啦。咁你哋需要幾耐時間先至可以為我完成呢匹布料？咁啊？起碼都要2個禮拜先至得噶噃。哇！2個禮拜咁耐？係啊。我個人係最心急噶啦，我而家聽日咧就可以俾我睇到噶嘛。聽日咁快啊？點得㗎？呢樣嘢好精緻㗎噃。如果1日就可以完成呢樣嘢，唔得新奇，又唔得特別啦，係咪？係啊。如果着喺皇上你嘅身上咯，我諗咧1日嘅嘢唔好嘅嚇，我哋1日之內亦唔可以完成啊，係嘛？好普通嘅嘢嚟啫，係咪？又係喎，又係喎，係啊。冇錯。我就係覺得我而家每日所着嘅衣服實在係太過普通啦。直情係咯。無論花色又好，款式又好，都係冇咩奇異嘅感覺。冇。今日你兩個咧可以講得係啱晒我心水。你哋製造嗰啲衣服咧，我一定會滿意嘅。我哋嘅布料咧就唔止花色圖案美觀而且輕薄到皇上着咗佢好似感覺到冇着感嘅。真㗎？真㗎？真係咁好㗎？係。哎呀！你講就好啦，認真妙啊！咩我而家着住呢啲又重又厚又熱嘅衣服，我真係想你哋馬上為我開工馬上開工？就算馬上開工都唔可以馬上完成嘅，係咪？係咯。你知嘛？2個星期實在太耐啦，因為下個星期咧，我去參加遊行大典啊！咁如果我可以着起一件咁特別又咁名貴嘅衣服哇！你話幾好咧？仲有樣好就係可以考驗下你宮中嘅群臣，睇下邊個人係愚蠢，邊個人係有奸詐之心冇錯。冇錯，真係一舉兩得。係嘅。你哋2位裁縫師咁你哋有冇辦法可以幫我喺下個星期就趕起佢咁咧？下個星期？係咯，下個星期。你真係想下個星期要啊？下個星期3就要啦。咁樣啊？不過計嚟計去咧，只係得
日時間啫噃，我睇趕唔切啊，趕唔切嚇。點會趕唔切啫？你哋可以開夜工噶嘛？開夜工，如果要開夜工嘅，好辛苦嘅。唉，織呢種布啊，就好花心機，好花精神噶噃。係啊，傻嘅！我可以出雙倍酬金俾你哋，會而且你哋食嘅咧係最好嘅食物，哦，住嘅咧係最好嘅房屋。啊，我仲可以賜一個爵士嘅銜頭俾你哋，爵士啊！封你哋為御聘職司。哦，多謝皇上，多謝皇上。阿李坤啊，既然皇上對我哋咁好啦，係嘛？咁我哋就算係趕通宵都要趕起佢，咁啊等皇上可以參加遊行大典啦，係咪？咁你話點就點啦。最多趕起之後，我哋先至瞓翻幾日去啦。係冇錯啦，你哋趕起之後咧，孤王就放你哋一個星期假，等你哋休息。而且我仲可以俾你哋喺我皇宮之內嘅宮女咧，任從你哋選擇一個做妻子添。多謝皇上賞賜。多謝多謝。你哋需要啲咩嘅？可以對呢位陳將軍講啊！哦，咁啊嘛，我哋想要一部最好嘅織布機，仲要最好嘅材料，咁我哋就即刻開工係啦。啦，咁我哋工作嘅地方你一定要好大、好清靜，唔好有人嚟騷擾，咁先至得㗎。係咯，係咯。哦，咁啊得。陳將軍，你馬上照佢哋嘅説話吩咐去辦啊！而家你呢，首先係帶佢哋兩位入去客房休息下先。佢哋要乜嘢，你就俾咩佢哋，知唔知？係。皇上啊，嗰兩位裁縫師傅啲布唔知織成點呢？我夠好心急想知道啦。佢哋已經工作咗3日噶啦，我睇到應該有啲成績噶啦。咁點解你唔派個人去睇下呢？先2日我就唔想咁快去騷擾佢哋。頭先我已經派咗黃丞相去睇過啦。黃丞相個人咁忠厚，而且又聰明，我相信佢呢一定睇得到嗰匹布啊係點樣微觀法嘅。係呢，如果係愚蠢嘅人就會睇唔到嘅，咁我真係驚我自己睇唔到啊！皇后，你咁聰明，點會話睇唔到啊？我對我自己呢就好有信心啊！咁，我都係要派多幾個人去睇下先，然後我自己先至去。本來皇上係一個最心急嘅人，你都可以忍耐得住唔去睇，咁啊真係奇蹟啦！黃丞相翻嚟啦！參見皇上皇后。原來黃丞相，在。你剛才去睇過御織師編織嘅布到底織成點啊？簡直係太靚啦！我從來都未見過咁好嘅手工嘅。真嘅？係啊，唔止顏色好，而且圖案仲非常之特別。佢哋而家仲織緊一條金龍添。哦，係咩？我相信一定係美麗到極㗎啦！皇上啊，我哋而家不如去睇下啦。黃丞相剛才已經阻咗佢哋好多時間㗎啦。咁而家我哋又去，豈不是又要阻住佢哋？唔好啦，我睇聽日先啦。而家黃丞相既然翻咗嚟向我哋報道過咯，咁你仲咁心急做咩噃？係啊，佢哋兩個真係日夜唔停咁做㗎。如果唔係，又點可以織到咁靚嘅花紋啦？嗰啲布料係咪薄到好似風咁捉唔到㗎？係啊，拎起上嚟簡直好似冇嘢咁㗎。呢兩個裁縫師確係好嘢，居然有咁嘅本事啊！咁啊真係應該要重重打賞。應該嘅，應該嘅。
陳將軍，皇上派你嚟睇下我哋工作嘅係嘛？係啊係啊，啊李師傅啊，你哋織嗰啲布咧？哦，布啊，咪喺織布機嗰度織緊咯，你睇唔到嘅咩？係咯，唔係，哦，睇到，我睇到，呢啲布嘅質地咧好薄好柔軟㗎。嗱，呢度有幅織起咗嘅，你摸啊？嗱，係咪好似冇嘢咁嘅咧？嚇，係咪啊？係喎啊！真係薄成咁嘅。係啊咧，嗱，等我再揭開俾你睇清楚嚇。你睇下呢啲花色點嚇？金銀兩色啊，幾威煌，幾別緻，係嘛？啊，係，金色同埋銀色，真係靚喎！直情係靚啊！如果着咗喺皇上嘅身上啊，更加靚添。係。嗱，呢條金龍啊，夠生動啊！直情生動啦！你睇，好似真嘅一樣咁，真嘅一樣。嗱，我哋織緊嗰隻鳳啊，哇，幾精緻！我哋嘥咗好多心機㗎啦，真係少啲眼力都做唔到㗎喎。嗱，你過嚟睇下。係噃啊，真係好靚，好靚。皇上呢幾日啊，派下呢個嚟睇下，又派下嗰個嚟睇下，佢自己就唔嚟噃。我睇佢咧就有心想考驗下你哋先嘅。夠情夠啦。唉，不過以陳將軍嗰個人才咯，又點會話睇唔到嘅？係咪？咁啊係，除非係嗰啲愚蠢嘅人啫。不過皇上就好精明，佢派親嚟嗰啲都係忠心耿耿，而又聰明過人嘅人喎。係啊喂，我睇仲有3日，你哋就可以織起㗎啦。哦，今日織埋呢匹，咁聽日就要裁㗎啦。陳將軍啊，喂，想麻煩下你同我哋稟知皇上，聽日請佢嚟睇下布料同埋度身咁啦。好，係咧，呢幾日你哋都捱得幾辛苦喎。辛苦都冇辦法㗎啦，皇上啊要趕住要啊，而且呢啲工作又唔能夠馬虎添嘅。嗱，一條一條咁幼嘅金線放入去織布機度織喎，仲要排成咁多圖案同埋花紋，真係唔係容易㗎。咁啊係咧。咁你哋日夜唔瞓咁點得㗎？夜晚我哋係輪流瞓嘅，如果唔係啊，捱死呢匹布都未人織得嚟成啊！咁啊係。不過你哋得到皇上咁厚嘅賞賜，就算辛苦啲都冇所謂嘅，係咪？咁啊係，我哋都係睇錢份上嘅啫。皇上駕到，參見皇上、皇后。得啦，便禮。兩位師傅辛苦晒，為皇上工作，我哋覺得好榮幸。乜啲布織好晒啦咩？回稟皇後，我哋同皇上度身之後，我哋就要馬上趕工做㗎啦。後日就係我嘅遊行典禮啦，後朝咧我就要着㗎啦。係。我相信到時一定會織得起嘅，你放心啦。係咧，咁而家嗰啲布料呢？回稟皇後，呢匹就係啦。請皇上皇后過目啦。幾靚噃！而家成幅織起上嚟，仲更加精緻添。係啊，嗱，你睇下呢條龍仲靚啊！係喎，嗱，嗰隻鳳就夠靚啦，啲手工啊夠精細啦。過獎。皇上啊，你對呢啲圖案同埋花式滿唔滿意咁咧？滿意。唉，好到極添啦！我從來都未見過咁好嘅圖案嘅。皇后啊，你話係嘛？係，真係好靚啊！你哋話呢幅布
係咪好靚啊？當然啦，尤其是着喺皇上嘅身上咯喎，更加名貴大方。你過嚟呢度照下，你睇下點？啊，好高貴喎！喂，阿李坤啊，快啲同皇上度身啦，度身！係，好靚啊，好靚啊！張炳啊，佢哋嗰班人真係好笑。俾我哋搞到氹氹轉，佢哋咧就唔認蠢啦。其實係蠢到加零一。喂，一陣皇上咧就要着佢嗰件新衫噶嘞噃。係啊。咁我哋咧就要拍硬檔做多一場戲，咁就可以閉幕。喂，咁我哋又係唔係等皇上去參加遊行大典就馬上走人啊？梗係啦，仲使講嘅？唉，總之今次咧，我哋無論如何都唔可以失敗嘅喎。如果唔係啊，會拉我哋噶嚇。咁或者佢仲未發覺都唔定嘅。今次我哋為咗安全計咧，就36着走為上走咯，而且要即刻離開先至得咯。皇上駕到！喂啊，小心啲啊！佢嚟啦！參見皇上。免禮。御職司啊，我嘅衣服做好未咁啊？尋晚啊已經漏夜趕起啦。皇上請你睇下我哋同皇上做嘅新衫啊！真係幾靚㗎喎！嗱，你睇下呢啲閃閃發光嘅金花，哎呀！呢件衫着喺皇上嘅身上，真係高貴，太高貴㗎啦！高貴，真係靚。皇上請你摸下，直情軟薄到好似空氣咁嘅。等我摸啊！係嘛？係嘛？係啊，係啦，我真係從來都未着過咁新奇嘅服飾嘅。喂，你哋睇下我呢件衫靚唔靚？嚇，靚唔靚啊？靚唔靚啊？真係好啦，皇上，時間就快到啦，我同皇上換衫啦，好嘛？好，嚟，皇上，請你企喺呢個鏡前邊嚇，離開，攞條褲同件袍過嚟。係，小心啲啊！因為佢柔軟到好似蜘蛛網咁嘅。嚟，皇上，請你着。係。已經着咗喺皇上嘅身上邊啦。請問皇上係咪覺得好似冇嘢咁㗎？冇嘢㗎嚇？係啊。呢啲咧就係呢件新裝嘅妙處啦，妙不可言嘅。你哋睇唔到皇上有嘢着嘅係咪？即係睇到內袍嘅啫係嘛？係啊。嗱，皇上請着埋呢條褲啊！係啊。點啊？呢條褲唔錯啊！實在太好啦！皇上啊，請你着埋呢件外袍咧，你就知道我哋嘅手工咧係無價寶嘅。係啊！你哋真係第一流嘅御裁縫師嚟啊！新衫真係嚟，李坤，快啲同皇上綁緊腰帶。係，嚟啦！皇上睇下我哋呢條腰帶嘅花紋啊！你以前咧就未見過嘅，係啦嘛？你睇嗱，金光悅目嘅，嗱你呢啲話係咪啊？你啲話係咪啊？皇上，請你自己欣賞下，你睇下滿唔滿意先？欣賞下先啊！滿意，你哋話好唔好啊？好。
幾靚啊又漂亮嚇！真係唔錯喎！嗱，前後左右度度都咁合適嘅。嘿，呢件長袍啊，真係再做都做唔翻咁好花紋㗎。啟奏皇上，典禮官話一切已經準備好啦。請問皇上可以起行未啊？得㗎啦，得㗎啦！我已經做好晒㗎啦，我哋可以起行㗎啦。請皇上上馬。李坤，真係快啲嚟幫手，皇上要上馬。係，小心啲件新衫啊！知道啦，我拉呢邊啊。皇上請。皇帝都唔着衫嘅，淨係着條底褲出嚟遊行喎，真係醜死人啊！皇帝冇着衫嘅，你睇下皇帝唔着衫喎。黃丞相，我到底係咪冇着衫啊？冇啊，皇上。陳將軍，你講。皇上，乜你自己認為冇咩？你哋個個又話我件衫好靚。你真係激死我！我哋上咗嗰兩個騙子嘅當啊！快啲回宮啦，失禮死人！